大家好，我係大角咀天主教小學周德輝校長。今日咧，我想介紹一本書，叫做《你很特別》。呢本書咧係講述翻一個嘅木頭人，佢咧成日都俾人哋批評喎，喺佢身上貼咗好多嘅貼紙，一啲嘅黑點，代表住佢好多嘅一啲嘅缺點，令到佢好冇自信，好失落。直至到有一日，佢揾到佢創造者，佢嘅一個嘅木匠。俾佢可以揾翻到佢自己。今日咧，我哋喺呢個社會裏邊好多唔同嘅競爭，好多嘅變化。我都去希望我哋嘅小朋友，全部都會學識得點樣去欣賞佢哋自己。你要記住，你哋自己有你哋自己嘅才華。我哋唔好時刻咁樣去同人哋去比較，因為天主創造我哋係獨特嘅。我好希望我哋嘅小朋友都能夠去突破自己，享受你嘅人生。多謝晒。